同屋企人傾錢啊，唔一定係要揾調解員㗎，自己都會傾㗎嘛。咁如果我哋都掌握啲調解員會用嘅一啲概念技巧，可以用到喺生活入邊同屋企人傾咧，可能都有啲幫助嘅。咁我咧就從呢個環節咧，就同大家傾下偈嚇，亦都交流下嘅，即係冇一個話一定係啱嘅方式。不過都分享下，可能調解員咧嗰個做法會朝呢啲方向，唔知啱唔啱用喺家庭嗰度啦。俗語都有話咧，講錢就傷感情咯，嗬。咁唔講錢咧，會唔會好感情咧？咁咧就諗起我自己啱啱入行冇耐咧，我自己工作頭先聽到話社工啦，咁就都會做一啲咧，就係我哋叫 intake 啦，即係會收有啲街坊啊市民咧就嚟到我哋中心咧，就會尋求服務嘅。咁曾經有一對咧60幾歲嘅夫婦就嚟到我中心，個太太嚟咧就話個老公而家退咗休，仲好似以前咁樣使錢，唔洗腳唔抹腳。我忍咗佢好耐啦，我要同佢離婚咁樣樣嚇，跟住嚟即係同我講啦。跟住佢話：我嫁俾佢嗰陣時就已經我慳，佢就係負責使錢。嗰陣時佢揾錢就算啦，估唔到退咗休佢依然係咁。跟住個丈夫講咗一句咩啊？我哋冇人叫你慳喎。呀，好衰啊！哇！聽到呢句之後咧，嗰位太太嗰個眼神、嗰個怨氣係幾十年積累嘅怨氣咧，就喺眼嗰度發出嚟，係啦。咁最終因為當時佢哋都想係要我哋都係啱啱有嗰個調解啦，因為我都係做嗰個即係intake咁介紹咗。咁當然你話我而家成熟咗啦，可能個做法會有啲唔同，但我都要諗下點解個女士唔40年前講咧？點解忍住嘅咧？係啦，咁嗱，我想問下大家，我哋一般日常生活入邊，覺得同屋企人傾錢呢個問題係未發生之前傾啊，發生咗先傾啊，或者爆咗煲都唔傾啊？你哋覺得邊種情況啊？咩情況都有嗬？係啦，但係點解有啲部分咧係連爆咗煲都唔講嘅咧？究竟發生啲咩事，即係咁難開口咧？咁喺我自己個工作上面、經驗上面咧，可以睇到有幾樣嘢嘅。咁其實傾錢咧，同時間都係傾乜嘢啊？大家嘅關係，你重視錢多啲啊，定重視關係多啲咧？要面對呢一樣嘢啦。第二樣事情咧，就係各自嘅需要喎，因為可能滿足到你，就滿足唔到自己喎。大家嘅需要有一個矛盾嘅時候，咁點算咧？咁樣樣。咁第三個咧就係嗰個責任同期望。喂，你搞個問題，做乜要我幫你負責？點解唔係你自己負責返咧？第四個情況咧就係你點睇我？我原來平時就身光頸靚，原來搞到咧負債累累嘅嚇。咁我個存款已經係冇㗎啦。咁會唔會你睇小我，或者覺得我唔啱咧嚇？咁其實種種呢啲事情咧，都係咧我哋會有個憂慮嚇，即係覺得講咗之後咧，唔知點睇我啦，要面對嗰個關係嘅衝突啦、需要嘅衝突啦呢啲嚇。咁如果喺我哋今日叫第一個 take away 咧，就想大家記住調解員咧，我哋有時會幫雙方去調解咧。第一樣嘢要做嘅咩咧，就係確保傾嗰個過程咧係一個安全嘅過程，包括 physical 嘅安全、心理上面嘅安全都好重要。因為如果覺得講咗出嚟咧會被評價啦、被批評啦、被睇小啦，咁人會唔會嚟講㗎？唔會喎。諗起我哋細個嘅時候，大家有冇啲經驗咧？如果成績唔好咧，要阿爸阿媽簽名咧，會一翻嚟就俾阿爸阿媽簽啊，定係第二日翻學前咧先遞俾阿爸阿媽簽㗎？直情唔俾自己簽咗佢，係咪啊？點解咧？就係因為都怕嗰個過程被評價啦嚇。咁如果第一樣嘢我哋想即係可以同家人傾咧，就希望開放到一個環境，就係可以講嘅，係唔受批評、唔受指責嘅。呢個第一個 take away 啦。
咁我哋人嚟噶嘛，都會怕有衝突，大家怕唔怕㗎？嚇，就算學過都怕，何況冇學過咁樣嚇。咁但係衝突可唔可以避免咧？可以減少一啲，但係可能有啲遇多啲，有啲遇少啲，避完全冇可能完全避免啊。咁換一個角度，即係我哋只係可以學即係處理得好啲，定處理得差啲嘅啫。係啦，咁要問大家個問題喎啦，要學處理衝突咧，要有啲動機噶嘛。係啦，咁大家聽到衝突呢兩個字，身體有咩反應？哇，好精神啊！定係咧聽到呢兩個字咧，已經有啲膊頭緊緊地啊，呼吸有啲硬啊咁樣嚇。即係如果我哋本身對衝突呢樣嘢咧已經有個負面嘅感覺咧，你冇乜興趣學點樣去處理。咁但係我問另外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衝突會唔會有機會有好結果㗎？啊，多數都我見到好多人朋友有點頭嗬，係啦，矛啲咁講咧，就處理得好咪有機會有好結果咯，嗬，係咪啊？咁嗱，我哋即係話，咦，其實就好睇我哋識唔識得去處理個衝突啦。咁嗱，點樣叫做處理得好咧？咁第一件事咧，我就會覺得我哋對嗰個衝突咧有一個好嘅一個認識啦。即係如果我哋認識衝突認識得準確咧，咁通常咧我哋揾到個解決方法咧，都會係比較接近啦，或者有效啲嘅。咁我以前學呢個 conflict management coaching 咧，就係個衝突管理嘅課程咧，咁會講到咧衝突嘅一個定義啦嚇。咁睇下同大家你理解相唔相近喎？就係衝突咧，就係發生喺人啦，當佢感到咧佢嘅需要啦、價值觀啦同埋身份咧受到攻擊啦、挑戰啦或者忽視嘅時候咧，咁就係有衝突啦。同你嘅經驗相唔相近啊？有冇一次唔屬於呢個範圍咧？我相信都好少嗬。係啦，嗱，咁如果我哋理解呢啲就係衝突，咁其實佢俾咗個答案我哋嘅喎。咁如果衝突係咁啦，咁如果處理衝突嘅方法咧，就係雙方或者兩方面嘅需要都被滿足啦，大家嘅價值觀被接納啦，身份被認同啦，咁處理嗰個衝突係咪可以解決啊？同唔同意啊？即係任何，所以點解有陣時咧有啲朋友咧佢冇學過點處理衝突咧，但係佢處理衝突好好嘅喎，因為佢本身無論用任何嘅方式調解，只係其中一種方式咧，係應用呢種方式嘅啫。咁有啲朋友冇學過㗎，佢人生都係咁嘅，對人係好尊重。去接納對方、包容對方，盡量係希望咧大家嘅需要被滿足，唔係委屈自己喎。佢都係咧希望係滿足到大家嘅。咁相對，如果有衝突嘅時候，教育啊、評論啊，或者判斷誰是誰非，係咪一個好嘅方法咧？咁我哋又睇一睇一個例子喎。咁想像一下啦，如果大家有個細佬咧，佢就同你講。阿哥、阿家姐，可唔可以借50萬俾我咧？咁你問佢咩事啦？咁我炒孖展炒爆咗，咁咧聽日俾人 call 窿㗎啦，咁就要50萬填氹。咁一就係話好，我聽日過數俾你；二，我能力最多借20萬俾你；三，你呢啲賭博嘅嘢係你嘅責任，你要自己負責；第四你要有個改善計劃，我先至幫你嘅。第五，錢我就無能為力啦。除咗錢，有冇其他嘢我可以幫到你啦？第六，點會咁㗎？你唔知炒孖展好大風險嘅咩？跟住加1、2、3、4、5，隨便加一個嚇。咁我想問下大家，你會揀邊個啊？你可以舉一舉隻手指俾我知道係1啦、2啦、3啦、4啦、5啦、6啦咁樣嚇，俾我知道下大家個選擇。定係我全部都唔係嘅？你唔係嘅咧，可能我會訪問下你哋會自己用咩方法喎？咁樣係啦，有冇話數下1啦、2啊、3啊、4？都有唔同。咦，2啊、3啊、4啊、5啊都有喎，唔錯嚇，唔錯，都幾 diversify 啊，好唔同啊。咁我想問下，有邊一個方法呢度一定保證
可以幫到阿細佬咧？一。咁如果好一定保證可以長遠咁幫到細佬咧？四係咪咧？係，但係最幫唔到細佬係邊個啊？六係啊，六係將所有好啦，僅餘1至5咧，細佬都會覺得你有啲多幫佢，或者係幫佢。但係用咗6之後咧，就將嗰啲僅餘嘅嘢都抹走晒。明白我講過呢度大家係啦。咁嗱呢度咧點解講呢個例子咧？就曾經有一個咧係教人理財嘅親身嘅 YouTuber，我睇到佢分享嘅一個經驗。佢就係因為佢教人理財噶嘛，真係佢自己細佬咧就同佢借錢。佢細佬就係失咗業一段時間，但係繼續要供樓啦，維持舊有嘅中產嘅生活啦，喳一聲就幾十萬噶啦嘛。咁個家姐就同佢講：我借錢俾你得，不過你要應承我一個條件，就係你要賣咗層樓啦，你搞唔掂啦，要減債，你要降低個生活水平，唔可以每日，包括唔可以每日去 Starbucks 買杯咖啡，呢啲你都要慳。個細佬聽完之後好嬲。2個禮拜之後，佢收到一個消息，佢細佬自殺咗。佢自己好內疚，係啦。但係本身個家姐想唔想幫細佬㗎？想喎，佢好想幫細佬啊！但係細佬聽到啲咩咧？你指責我、批評我，係啦。第二個 take away 咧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同家人傾錢咧，其實我哋都想幫㗎喎，但係好容易咧就嗰個表達咧就變咗係指責同埋批評。咁因為如果我唔係用呢啲方法啦，我冇得保證邊一個方法咧係一定幫到細佬噶嘛。但係我哋要確保我哋真係關心細佬嗰個信息啦，係佢要收到。咁你可能會點樣去講咧？咁其中一啲可能性嘅啫嚇，就話咁細佬講完佢嘅情況，佢需要一啲錢，咁就去佢希望你借到筆錢俾佢解燃眉之急啦。咁與其話我要有一個條件先借俾你，咁如果從調解員嘅角度可能會點咧？首先就要唔係講個條件喎，係講呢個條件背後其實阿家姐阿哥有咩關心啊？佢希望真係有啲嘢咧長遠可以幫到你。咁可能就會講咧，其實我最希望咧嗱借錢俾你，咁啊解你一時啦。但我最關心就係有冇一啲方法係可以真係長遠解決到呢個問題。問唔問得㗎呢個問題？問唔問得㗎？問得㗎喎，係咪？起碼佢收到。咁可能細佬個答案係好，我諗到啊咁，或者佢都可以諗唔到喎，我未諗到喎咁未諗到就 OK 喎，未諗到都可以 OK， 未諗到唔緊要。咁我聽日就過50萬俾你嚇，真係解決唔到都唔緊要。家姐呢度或者哥呢度咧，你可以嚟住先，我哋再諗辦法。呢個第一。諗唔到唔緊要，我最多借20萬俾你嚇。咁如果真係解決唔到，唔緊要。阿哥家姐呢度咧，你隨時可以嚟我度，我同你慢慢諗辦法。佢又話俾你聽諗唔到，你呢個情況其實自己有問題，其實都要諗一個長遠嘅辦法。我覺得我都係幫你唔到錢嗰個部分，但係如果你有需要，你需要嚟阿哥嚟家姐嗰度，我可以幫你。生活上面唔需要擔心。第4個情況，同樣佢話佢諗唔到，一樣可以講嘅喎，唔需要講有個改善計劃。咁如果你而家未諗到一個長遠嘅計劃，我想留翻呢50萬，到你真係到時真係萬一唔 OK，寧願嗰50萬咧係到時幫你渡過難關。明白我講嗬？其實呢啲嘅答法，只要我哋俾細佬聽到我哋係有個信息係想幫佢啦，咁呢度嘅表達咧就會強化好多。呢啲都係有時我哋做調解員嘅咧，想大家喺個過程咧，其實家人之間咧總會有一粒糖，但係有一把刀，係啦，即係我哋點樣去讓好嗰樣信息咧，又俾大家聽到。咁呢啲就係我哋需要做嘅嘢咯。
好，咁而頭先講咧，其實1、2、3、4、5每一個咧，其實每種方法咧都冇得話啱定錯。其實呢個係一個概念咧，就有一個叫金錢圈嘅一個概念。咩叫金錢圈咧？即係話喺咩人可以用我嘅錢？一般嘅人咧就係自己啦、配偶啦、自己嘅仔女啦，呢啲係可以用到自己。咁有陣時可能係自己嘅直系嘅家人啦，係啦。咁有陣時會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可能大家都會聽過㗎。老婆老公就為錢嘈係咩咧？個老公就話要幫阿哥買樓，或者個老婆咧就要幫細佬咧創業。咁但係另外一半嘅金錢圈入邊咧，嗰啲人唔喺佢個圈入邊嘅，用唔到佢啲錢。咁大家就會有衝突啦。咁邊個啱邊個唔啱啊？冇得講㗎喎。係啦，咁呢啲咧就係啲係我哋成長嘅經驗喎。咁呢個咧我都睇一啲嘅資料咧，喺台灣有個好出名嘅理財嘅教育學家啦，佢叫十方啦，你哋可以上網都 search 嘅。佢就講佢結婚嘅時候咧，同老公儲咗160萬定200萬新台幣，跟住老公嘅阿哥咧，突然間就要輸咗錢喺投資上面。要攞一嚿錢啦，差唔多攞晒佢哋嘅錢。咁當時佢覺得好唔 OK 啊，即係你要攞咗我哋咧建立新屋企嘅錢去借俾哥哥。咁原來佢發現同佢哥哥好唔同，佢哥哥屋企咧係個關係好好嘅家庭，即係兄弟姊妹間咧係一定會互相幫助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喺翻十方佢自己嗰個家庭咧，就係佢自己細個咧。佢個叔咧成日去問佢媽媽攞錢，攞唔到仲打佢媽媽，所以佢覺得咧唔可以借錢，唔可以俾錢，唔係自己嘅屋企人。係啦，咁佢哋唔係話可以定唔可以，佢哋反而透過呢個機會咧係互相增加咗嗰個明白。咁其實可能有時我哋去傾錢嘅過程咧，唔係純粹嗰個條件啦，或者個得與唔得啦。咁如果我哋可以令到大家增加互相明白嗰個理解咧，呢個都係我哋做調解嘅時候咧，希望可以做到，因為佢理解對方點解唔 OK 啦，或者佢點解會有咁嘅困難咧，咁我哋先去諗解決方法嘅。咁其實主要講咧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咧，可能處理衝突嗰個方式咧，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咁有陣時咧就係會自己去讓啦，叫做或者係我贏對方輸啦，逃避啦。得兩個大餅啦。如果而家你一個你年邁嘅父親，真係唔好彩咧，佢就有呢個斷咗有癌症，就要攞呢個標靶治療。咁你有三姊妹啦嚇，咁咧就大嗰兩個咧就過啲輕奢華嘅生活嚇，個月都係月光族嚟嘅，咁就冇錢㗎啦。咁但係爸爸就知兩個家姐冇錢，就同你講。我想醫病喎，你可唔可以俾錢我醫啊？咁你會點做咧？毫不猶豫咁俾錢啦。咁同阿爸傾下咧，就點樣可以因為你筆錢本身係希望攞嚟買樓噶嘛，即係點樣佢又可以醫病，你可以買樓啦。同兩個家姐商量下點分擔阿爸嘅醫療費啦。兩個家姐都唔俾，我都唔俾啦咁，或者其他，大家你會又表示下1啊、2啊、3啊、4啊、5啊咁樣，有冇啊？可以，好唔該，係啦。咦 ，OK， 咦，多數係2啊、3啊、5啊都有嚇，有其他喎，有啲等陣可以好奇下，係啦，有啲咩係其他嘅嚇？咁咧嗱，正如頭先講，都冇話邊個係啱定係唔啱嘅。咁如果我講我自己咧，就我都會鼓勵第一步咧，其實可以每一步都有機會做。即係第一步同兩個姊妹傾下，可能了解下佢哋個情況點樣分擔。咁可能會好嘅情況好啦，你俾住錢先啦，我哋就第時夾翻錢供翻啦，一齊窿夠錢去俾啦。咁可能好嘅情況會係咁咯，但係都有機會有唔好嘅情況㗎喎。唔好嘅情況係咩啊？阿爸一早就錫晒你啦，由細到大都係錫你唔錫我哋啊。咁而家咪你照顧佢咯，我哋就 OK 嘅。呢個就可能係比較壞嘅一個情況咯。
嚇。咁無論邊個情況，到時你可以再決定。咁我照毫不猶豫俾父親啦，定係同阿爸自己傾咯？同阿爸傾都會可以係第二步嘅。咁同阿爸傾又可以點咧？咁傾完咧，可能好嘅情況就係點啊？哦，咁你又有錢可以醫病，又可以有樓，咁你而家俾我醫病先咯，我層樓就寫咗俾你咯。嚇，咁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都唔知道嘅嚇。咁亦都可能咧，我就冇辦法啦。咁你醫唔醫我啊？咁你依然可以到時決定，都係俾醫爸爸定係唔俾嘅。係啦，即係我想講一個情況咧，就唔好覺得，咦，我就一定係得一個選擇。因為如果你試過傾，你最終都係試過自己去做一個決定咧，自己唔會有嗰種辛苦。因為如果冇問過就俾咗，咁就怨嗰兩個家姐咯。嚇，咁我兩個家姐都唔理阿爸噶啦，怨阿爸咯。你做乜病搞到我冇咗層樓？呢啲係唔值得嘅事情嚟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希望嗰個過程就係我哋都試下講，係啦。咁最後有個小 tips 啦，嚇，即係因為時間上面啦。咁首先第一就係我哋同家人傾錢嘅時候，第一就唔好去批判對方或者自己啦，因為我哋覺得傾好啲定唔傾好啲啊？傾好啲係咪？但係如果傾嘢咧會俾人鬧啦，傾嘢會俾人批評啦，咁就冇傾嘅餘地，亦都冇傾嘅空間㗎啦。咁第二就係接納自己個金錢界線係咩？叫得傾係咪一定要應承㗎？如果係就唔係傾啦，就叫控制啦。講完就一定有嗰啲啦。即係我嚟做調解都要講，咁咩叫傾先？傾梗係可以傾到，可以唔同意，可以有反建議㗎嘛。咁呢啲先叫傾咯。咁要傾嘅時候就會明白大家嗰個金錢界線咯。咁最後就係用溫暖嘅方式表達，但係要接受有冰冷嘅回應嘅可能係咩咧？咁我哋只可以控制到自己可以控制嘅嘢啦，係咪？咁控制到咩咧？就係我哋點回應，我哋點樣做，我哋控唔控制到別人講乜嘢同做咩㗎？控制唔到嘅喎，係啦。咁變咗就話，即係如果我哋自己即係每一刻我哋都係盡咗自己解釋得好清楚，講得好清楚，我哋尊重自己嘅話咧，咁我諗呢個係長遠嘅方法。最後同大家分享一個即係故事，即係咦咁係咪好無情啊？咁係咪會鼓勵我好硬啊？咁又唔係咁喎。咁有一個關於善良嘅一個故事咧，我最近聽到都想大家分享下。咁有一個人咧，就見到一個修道嘅人士咧，就喺度修道嘅時候咧，佢見到個蠍子咧就跌咗落水，咁佢就好心咧就救咗個蠍子啦。點知個蠍子咧，佢嘅天性就係點啊？邊個掂佢就吉佢噶啦。咁吉完佢，咁又冇嘢嘅嚇，即係有時未必會死嘅嚇咁樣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個修道嘅人士就繼續修道啦。點知個蠍子唔知點解係視力模糊定係點咧？佢又再跌落水喎。咁跟住咧，個修道人士又再救佢，咁又再俾點啊？個蠍子又吉到一次，跟住嗰個人就話：誒，其實點解你會咁做啊？咁樣佢吉你，你都仲救佢咧？佢話蠍子吉人咧係佢嘅天性嚟㗎，嚇。咁我唔會因為佢天性咧，我救人咧係我自己嘅自己嘅修為嚟嘅，咁樣咁唔會係咁。咁跟住奧妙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咁個蠍子又跌落水喎。咁今次咧，呢個路人咧就做咩咧？佢執起支竹，咁咧就擺落個水度，俾個蠍子爬上支竹度。咁其實可以講咧，其實我哋善良都可以點㗎？唔需要令自己受傷。即係我哋要好智慧，即係用調解個方式咧，就係其實唔係唔幫佢，即係我哋都可以用一啲嘅方法，係尊重自己嘅同時咧，去大家一齊解決方法嘅。屋企人突然病咗，照顧者呢條路好漫長。點解學校從來冇教過點樣喺複雜嘅醫療社福系統裏邊揾啱人幫手？原來香港有咁多隱世嘅社福資源，係我之前冇善用到。大銀最新推出嘅10分鐘照顧課，希望會幫到大家。
我哋會深入淺出咁講解點樣喺香港做個精明嘅照顧者，由在家照顧到入院、出院，以至要住院舍，都識得更精明咁規劃預算、理財、善用資源。